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同 Amy 咧帶大家睇一個江景單位。咁呢條江景咧係咪未見過？今日嚟到不一樣嘅江景單位啊！咁我哋而家喺邊個位置 ，Amy？板湖係啦，板湖嗱。喺我哋平時咧就睇開市區盤啦，咁睇到市區個江景好靚，咁其實咧板湖入邊咧都有一個好靚嘅江景單位喎，係咪？冇錯啦。其實呢個樓盤就喺我哋係啦對面，係啦。咁呢個樓盤咧就係叫宏基山水印象啊，係啦嗱。山水印象咧，其實佢已經係2期嘅產品嚟㗎啦。咁最後1期產品咧，佢而家賣嘅單位咧可以望晒我哋咁正嘅江景，咁而且咧佢可以講話10公里以外啊，我覺得都唔止10公里啊，完全係冇任何遮擋嘅。冇錯。咁最主要係乜嘢咧？價格亦都好筍啊，單價7000零蚊就可以買到江景單位，你冇聽錯。而且仲係大平層。係啦，咁今日咧主要咧就係同大家去睇翻佢嘅大平層，192方嘅單位嘅。咁咧其實總價真係好筍咯，但係賣個關子先，晏啲再同你講。咁嗱，呢個樓盤咧，除咗大平層單位咧，亦都有細式最容易上車嘅一啲戶型嘅。咁咧，阿 Wing 咧同 Amy 咧，亦都會係1連3集啦，分享翻呢個樓盤。咁咧，我哋第1集咧就會介紹翻佢嘅主打江景單位嘅大平層啦。第2集咧會同大家去介紹翻周邊嘅一啲配套，同埋咧第3集會同大家去睇翻佢仲容易上車嘅戶型嘅。咁大家咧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唔好錯過我哋嘅片啦。好，咁我哋講下啦，嚟到板湖啦，係啊，板湖啦，你地頭嚟嘅喎呢個嗱 ，Amy 咧就係板湖人嚟㗎，從細喺呢度長大，但係我係喺呢個片區長大嘅。哦，對面呢個片區係啦。咁其實咧據我所知啊，板湖其實就有我哋嘅石岐河嘅一個支流，即係我哋而家望緊嘅江景啦，分為2部分嘅。咁一邊咧係我哋嘅住宅嘅區域啦，即係我哋嘅老城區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對面咧就好多高新產業嘅公司嘅喎。咁對面咧，其實咧就係叫做智莊園嘅，即係智能製造裝備。智能製造裝備產業園嘅，即係你話等級嚟講，類比翻我哋東莞嘅松山湖。松山湖係啦，都係一個經濟開發區，係啦係啦。OK，好啦，嗱咁啊，除咗呢邊嘅呢度嘅產業園啦，咁仲有咩玩咧呢度？嗱，首先嗱，我同大家講啊，就係板湖咧，就係我住嗰邊咧，就係四海嘅商業街啦，就係我哋嘅鎮，即係板湖鎮中心嘅老中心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新嘅鎮中心啦，係啦。咁亦即係我哋嘅1+1商業街，同埋我哋樓盤隔離嘅萬億廣場呢一個商業街為主啦。咁加上我哋呢一個江景咁樣嘅打造嘅。咁其實板湖嘅特色咧就係佢嘅河鮮啦。咁板湖咧亦都有稱為魚米之鄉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嘅河多啦，魚塘多。我哋講魚塘多，係啦。佢養魚啊、養蝦啊，都係好出名嘅，而且好平啦。我可以睇到呢條河咧，隔離都好多人釣魚，係啦。所以講明咧，啲河咧係好多魚，係啦，好多魚，係啦。跟住咧仲有魚米之鄉嘛，米咧就係因為佢嘅土地好肥沃，係啦，所以咧就可以種到好多一啲好好食嘅大米，係好好食嘅大米，大米我細個都會有同我媽耕田嘅。哦，而家冇啦，因為係啦，而家即係到處都發展緊啦，而家冇啦。咁而家係以前啲地咧係種咩咧？而家就種啲花卉啊，即係花卉。同埋一啲植被，即係譬如我哋樓盤話啊，呢啲植被、呢啲樹木啊，喺邊度嚟咧？就喺板湖呢邊運過去嘅，喺板湖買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即係開發商好多嗰啲樹喺呢度出貨嘅，係咁樣好啦，嗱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位置嚟講咧，點解今日過嚟咧？其實都係第一啦，呢度江景好靚啦嚇，一陣帶大家去睇嗰個單位啦。咁第二嚟講咧，其實對於板湖呢度咧，其實翻市區亦都係方便嘅，同埋咧佢亦都係挨住我哋嘅三鄉啦。咁所以我哋翻我哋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啊，我哋翻香港啊，去珠海其實都係好方便嘅一個地理位置嚟嘅嚇。咁最主要咧，亦係佢嘅性價比又高啦。咁喺呢個地方，人哋話，我喺鎮區會唔會話乜都冇啊咁樣？咁咧，
而家我哋睇緊呢個屋苑咧，其實係配套齊全嘅，係啦，樓下行1分鐘，係1分鐘就有呢個商業啦，同埋再遠啲嘅話咧，我哋就去到我哋嘅1+1超市啦，包括我哋買餸啊嚇，講緊買餸行2分鐘就有一個市場可以去買餸嘅嚇，咁所以咧對於睇翻呢個價格嚟講啦，咁同埋有咁靚嘅一個景觀嚟講咧，咁我哋就同大家嚟睇一睇中山唔一樣嘅樓盤啊嚇，冇錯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去睇一睇我哋嘅單位係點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實體樓現場啦，咁我同 Amy 咧而家就嚟到21樓嘅，我哋望一望咧呢邊嘅一個景觀。咁呢套單位嚟講咧，亦都係一個大平層嘅戶型啦嚇，192方嘅。冇錯。咁佢成個設計其實就係將我哋2套嘅98方打通咗嚇。咁其實現場而家都可以睇下呢個廳真係無敵大，係啊，7.8米嘅大廳啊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呢度主打係乜嘢啊？光景啊！首先去睇下佢嘅光得唔得先啦嚇。嗱，咁我哋鏡頭咧可以睇一睇後邊嘅位置嘅。哇！呢度真係好開揚啊，同埋呢個光景咧，其實我覺得夠闊嘅。係。好，咁我哋嗱睇到遠處咧就係山景嚟嘅，跟住過嚟咧好似有座橋係咪？係，嗰個係叫石岐河橋啦，同埋再下少少佢有一條路叫做古神路嘅。跟住咧，嗰條河咧就係石岐河嘅，即係我哋市區嘅母親河嘅支流啦，係啦。呢度好闊喎，呢條江。係啊，係啊，好闊㗎。同埋咧，嗰一帶嘅話，其實係好多一啲廠啦，同埋啲企業啦，咁嗰邊應該係啦，高新產業。叫做板湖經濟開發區啦。咁我譬如我哋咩火炬開發區啊，咁呢度就係板湖嘅經濟開發區咁樣嘅。哦，咁樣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咁譬如我哋再睇遠少少咧，就係一啲板湖嘅村啦，咁裏邊有一個好出名嘅打卡點咧，就叫做13頃水閘打卡，咁呢邊嘅河鮮啊各方面嘅。係，我有聽過嗰邊河鮮好出名，仲有一個碼頭咧係可以嗰邊買河鮮，跟住一邊可以食河鮮一邊睇日落嘅，都有啲食店嘅咁樣。係啦，佢除咗係即係食河鮮啦，同埋佢有一啲村裏邊嘅村民咧會開農莊嘅。哦，係啦，就好似食農莊，即係食我哋嘅沙蜆啦，或者我哋嘅板湖特產啦，水曱甴啊呢啲。好多嘢食。嗱，咁你講到咁啦，我真係想去拍一集嘅。下一次可以拍一集俾我哋觀眾朋友，帶我哋觀眾朋友去睇下。係啊，咁再睇翻，其實咧好多魚塘啊嘛，就講明係即係好多河鮮啦。咁板湖其實都係我哋叫做魚米之鄉啦，魚米之鄉，係啦，即係有魚同埋有米，種米自己種米。係啦，因為佢咧即係多水啦，跟住佢啲土地係肥沃啊。哦，即係土泥土比較肥，係啦，肥美啊，即係種啲米都特別好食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以前我細個都同我媽去耕田咧，因為有得種米咁樣咧。而家少㗎，而家少啦。咁而家有冇地方可以種下菜咁樣？有大把，因為我哋嚟到呢度，你下邊就係種菜啦。你下邊呢度呢塊咧係公園用地嚟嘅。係啊，即係有一啲咧，即係佢係荒咗，目前政府仲未有話要開發點樣，所以有啲居民咧可以喺度會種下啲菜咁樣，自己會食咁樣咧。見到人哋喺度種嘢，一格一格咁樣。係啊，即係暫時冇人理啦，即係自己仲可以去用下咁樣咯。OK 喎，種啲嘢翻嚟有。係啊，即係唔使打農藥啊嘛。係啊，前邊係公園係咪咧？係啊，前邊就係嗰個香檳嗰個樂園啊嘛，同埋人才公園咁樣。哦，呢度就係板湖嘅人才公園。係啦，係啦。同埋前邊呢度就係江邊公園係咪？係啦，前邊嗰個江邊，同埋呢一條大橋咧，我哋最近嗰條大橋咧就係富用大橋嘅。咁佢晚上咧就會有嗰個擺攤啦。咁包括我哋有一啲仲可以即係即係有一啲行走嘅 KTV。行走嘅 KTV 係乜嘢？即係佢推住啲車仔咁樣擺攤，人哋擺攤買食，咁我哋就唱歌咁樣啦。哦，係啊，咁樣係可以推住走，唔會唱歌。即係我覺得呢度好寫意，可以喺呢度感受一下喎。係啊，因為我哋又可以揾翻去揾下睇下，見唔見到啊嚇？再拍俾大家睇。係啊。咁啊，呢個景觀咧，我覺得係真係好正，因為真係好開揚咯。即係你喺市區，雖然我哋都有母親河啦，亦都有江景單位啊，但係點解今日嚟咧
因為呢度筍啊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平啦，同埋會安靜啲啦。係啊，呢度係安靜啲。咁其實係嘅，因為咧嗱，始終咧我哋平時就喺市區嘅位置咧，咁但係有啲朋友都想話喺俾一個靜嘅一個生活圈啦，因為喺香港其實都比較繁榮城市啊，國際化咁樣。係啦係啦，咁嚟到呢度咧，嚟到翻嚟內地住嘅話，亦都想揾個安靜嘅地方，感受下我哋呢個農業啦嚇，即係有機嘅一啲係啦咁樣，咁其實都係可以嘅，即係買呢度嘅好處，我覺得嚇，除咗有靚景，跟住咧個生活咧係唔一樣嘅一個生活咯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樓盤總結咧就係第一有光景啦，咁光景又有大平層啦，同埋佢嘅環境安靜同埋靚啦。咁佢環境靚之餘咧，佢樓下就係萬億廣場，即係佢嘅商業配套又可以好豐富，你生活起嚟又可以好方便啦，即係住得舒服、安靜、方便咁樣咯。係啦，咁其實因為鎮區仲有一個好處係乜嘢咧？佢個物價低。係啊，嗰啲河鮮好正㗎嘛，河鮮又平又抵啊！即係下集去。OK， 嗱，咁我哋咧睇翻呢邊嘅一個戶型先啦。咁頭先有講到啦，嗱呢度就係2套嘅98方去打通嘅。咁原先咧98方佢呢度咧就係2+1，即係3房嘅設計嚇。咁我哋可以喺現場睇到嘅。咁佢將中間呢埲牆打通咗之後咧，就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咁樣嘅形式嚇。咁啊呢度咧其實有好多地方都可以做改動嘅。嗱，原先咧一入嚟個門口咧，呢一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嚟嘅。咁咧可以見到啦啊，其實呢一間已經賣咗㗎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有得揀嘅單位咧喺我哋嘅新嘅一座喺12座嚇，比我哋頭先望到個景啦，可能仲要靚啲嘅嚇。咁我哋航拍鋪翻上嚟啦，呢邊都可以睇到，等下係啊，因為佢未咁快收樓嚇，咁啊最快都係年底先可以收樓嘅。咁合同就係寫26年嘅一個6月份。咁呢度咧原先係廚房嘅位置啦嚇，出邊有個生活露台啦，嚇咁呢度咧都有景嘅嚇，咁。我哋放喺12座嘅話咧，亦都係可以望到光同埋一啲田園風光嘅。即係12座就前邊嗰一個係咪啊？係啦，前面呢一棟，嗱就係呢棟啫。係啊，所以佢望嘅光景咧就更加靚啦。係啦，而且佢仲係單邊位嚟嘅。係啊。咁我哋望光嘅話就係出邊嗰兩戶。OK， 嗱咁啊，因為2套打通啦，所以呢度係廚房位。咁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原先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嚟嘅嚇。咁我哋2個地方，咁我哋唔需要有2個廚房㗎嘛。我諗住話當然2個都可以嚇。咁我哋可以留一個廚房，咁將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活動嘅空間啦。咁或者我哋中意飲咖啡嘅，其實可以做翻啲收納櫃，跟住可以做翻個吧台嘅形式啊，可以沖下咖啡啊，或者係一啲放翻啲矮嘅 sofa 啦，咁喺度休息啊。因為咁樣，其實如果你將幅牆打通咗啊，咁樣你入嚟嘅通透感咧，呢個視野係會好好啊，因為個廳又夠大啊嘛。咁呢邊啊做翻廚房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兩邊都有房間啦。咁原先就係3房2衛嘅設計嘅。嗱，呢度就係客廁啦。嗱，呢邊咁過嚟咧，呢度咧原先就係一間房，其實喺呢現場已經睇得出㗎啦。咁呢度一間房，跟住咧呢度就係主人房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咁包括過嚟咧，呢邊仲有一個+1嘅房間。呢個係咪半贈送啊？呢個呢個咧就係陽台佈建房間，所以佢半贈送嘅。呢度其實都好明顯啦，可以見到。到時我哋封翻窗就 OK 㗎啦。嗱，咁我哋可以點咧？因為佢而家呢度已經係做咗出嚟啊，可以閣啊嘛呢度。咁假如我哋咧3間房可以改為2間房又得啦嚇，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長輩房，咁留翻個做呢邊嘅備用客房，亦都 OK 嚇。3間房亦都可以3間房保留嘅，你改個2房都得。咁呢邊咧就本嚟有3間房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一樣嘅鏡面嘅。咁其實我哋成個空間咧，亦都可以做一個超大、超級無敵大嘅主人房嘅空間。冇錯。係啦，嗱，假如係我會咁改啦，因為我中意有衣帽間，係啊，女仔3多，係女仔3多啦，咁我可以將成個空間作為一個衣帽間啦，咁呢度放床啦，嗱洗手間啦，咁呢邊咧其實你可以放翻個浴缸啦，望下我哋嘅靚光景嚇，或者我哋中意一個可能我哋有啲朋友係有啲要工作噶嘛，咁我哋可以留翻個預備嘅一個
呢個書房嘅形式嚇，平時喺度傾下生意啊，望下靚景啊，其實咁樣壓力冇咁大。係啊，仲有如果係做設計咧，即係如果係一啲設計師或者建築師咧，都可以用呢個做工作，哇有靈感啊，望住條係啦，放鬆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可以見到啦，呢度成個空間，我覺得都係非常 OK 嘅。嗱，咁最主要係乜嘢咧？性價比好高，你話呢套極樓幾錢？嗱，如果按市區咁，我減一半價，應該要減劈我一半價，佢要劈我一半價。300幾萬，200幾萬吧要。兩三百萬，你覺得200-300萬？200-300萬都唔使啦，呢度145萬就可以做到，而且仲係高樓層嚇，高樓層啊！因為咧高樓層望嘅景，你睇下幾開闊。即係我哋放喺12棟，其實仲開闊啲嘅，因為咧我哋頭先可以見到啦，我哋依邊咧可以望到江，呢條江好長嘅，成條旗江咧係延伸到我哋右手邊呢個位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放喺12座，兩邊嘅江景都可以望到。冇錯。OK 啊，呢個價開啊！今日冇帶錯你嚟，肯定啦。OK 嗱，咁呢度咧大家有興趣，假如對大戶型有興趣啦，或者對呢邊江景單位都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聯絡我哋啦，問翻我哋攞資料嘅。冇錯。咁啊，呢度嚟講咧，而家剩翻係12座。有呢套單位，咁12座嚟講咧，亦都係新加推嘅一座，佢一共咧就有31層，咁由2樓開始啦，即係等於只有29間，係賣完呢29間就冇㗎啦嚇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。咁今期節目嚟到呢度，好，期待我哋下一集。係啦，下一集再帶大家去周邊去行一行啦，感受下我哋板湖嘅一個文化氣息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